為大家介紹呢件好靚嘅波點外套先。咁佢咧個效果好適中嘅，佢只係一個簡單嘅內裡啦。咁亦都有一個少少嘅企靚效果。嗰啲波點咧係一啲毛絨嘅波點嚟，咁啊成件好好睇。咁你見到佢咧，其實係一個短身嘅感覺，但係好鬆嘅。咁你佢嗰條拉鏈咧，先至係最正嘅位。你可以好似佢而家咁樣收腰去着，亦都可以拉開少少。咁樣有少少展露到呢個入面嗰件衫，亦都唔會話箍住個肚。唔同嘅着法都得嘅。咁有陣時啲衞衣好大嚿咧，谷住個肚咧，襯呢件都冇問題。啲冷衫都係。佢有一個好正嘅灰色啦，佢其實有少少機車 feel，型型地嘅，但係加咗波點之後咧，勁好睇。個領口位置咧都好靚，個領口有少少圓圓地咁樣樣嘅，美麗。